最近喺拼多多買咗呢一部300蚊港紙嘅麵包機，佢焗出嚟嘅麵包有一個特別嘅 menu 叫鬆軟麵包，幾好㗎，介紹俾大家。用個麵包機好簡單嘅，將嗰啲材料擺晒入去之後呢，記得要插翻呢一個攪棍先至好擺材料，然後呢，擺落去打側咁擺落去，轉一轉，lock實咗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冚埋蓋，跟住呢度有一個呢係落乾果嘅，呢個乾果係最後先落嘅，等佢可以喺個麵包嘅表面嗰度嗰層嗰度，咁咧你就可以撳落去咁就得㗎啦。開咗機之後，只需要揀我哋嗰個菜單，我最中意就係呢個6號啦，因為整呢個鬆軟麵包嘅。然後咧就揀佢個烤色啦、顏色，即係你想佢烤得燶啲定唔燶啲啦個外皮。我通常揀淺色就夠啦。揀咗淺色，又揀嗰個重量啦。咁我今次就係750 gram 全個麵包，即係話佢個麵包咧可以升到嚟最頂呢度嘅。如果你揀450 gram 係去到一半嘅啫。跟住我哋就可以開啟啦。咁你就會發覺佢嗰個攪拌棍係咁攪嘅，攪下停下，攪下停下，同埋會用熱力將嗰個麵包發酵同埋蒸熟嘅。咁由呢一度咧，你就可以擺一啲乾果啦，去到嗰個位置咧，佢就會落乾果啦。即係個麵包就快熟嘅時候，佢就會落乾果，等個外皮會黐滿晒啲乾果啦。大約3個半鐘，我個鬆軟麵包就焗好啦。咁今日嘅介紹就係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。如果你有興趣睇多啲呢一類嘅好物介紹啦，請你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，多謝，拜拜。